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樓市知多啲，我係李家國嘅 Chase 啊。唔好意思啊，之前搞 DSA 咧，好耐都冇同大家更新啦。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蝶翠峰嘅14,000租盤，依家睇一睇佢個內容係點樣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一入到嚟轉右咧，就係佢嘅廚房啦。咁業主已經買咗微波爐、蒸焗爐嚟嘅，呢個係同埋雪櫃喺度噶啦。咁再行入啲，咁佢就係兩邊廳啦。咁啊客飯廳非常分明嘅，咁右邊可以做飯廳，左邊就客廳咁樣咯。望住向東望上月嘅，咁啊環境比較清幽啲啦。如果中意寧靜啲嘅，咁就會呢個景觀非常之好啦。咁入到嚟咧，轉左就係第一間房啦。咁啲業主已經做晒入牆傢俬噶啦。唔係洗手間，咁蝶翠峰嘅特色就係名廁、浴缸都係嘈噶啦。咁呢度就係主人房咁樣咯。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話，歡迎過嚟右新街揾我，我係李家國嘅 Cheese，拜拜。